therapy 咧都一段時間㗎啦，咁見到佢用呢個頌缽啊，咁我睇住佢都係幫咗好多人嘅。咁我今次咧就支持佢，咁我同埋我好高興再見到洪朝豐啦，因為我之前咧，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我，但係之前我同你食過一餐飯啦，我覺得你好堅強啊，我感受到咧你嗰即係嗰陣時咧，哇，其實咧食嘢係好難嘅，但係好堅強，我覺得嗰個毅力咧係我哋，即係我哋係要學咯，即係如果發生喺自己會點咧？即係自己會諗啊！哇，我都未必可以咁堅強，所以都有嘅。但係我唔知你放喺邊咧，總之可能喺我腳度啦。係咧，我突然間發覺咧，依家一隻暖流喎喺隻腳嗰度咁樣，即係隻腳有少少發興嘅感覺，幾正嘅感覺。跟住你再一陣間咧，我慢慢感覺到咧，好似啲血靜氣流啦嚇，嗰度咁樣落嚟啊，好似通咁嘅感覺喎。咁我都想係跟的噴落，好感恩誒，好舒服，多謝。